都算啦。啱啊！會唔會好有 feel？天兵嘅戲嚟㗎，加晒保護罩啦，今次應該冇事。我冇加保護罩喎。唔好。你呢個保護罩再好都唔及你呢個保護罩好啦。唔係呢個重要啲，嗰度啫嘛。隻手重要啲，唔係個塊面重要啲。我加電筒啊，呢度冇加。陣間有破相就唔係幾好啦。加埋咯。但係嗰次真係誇張啲嘢。好痛啊！真。但係我成日俾人打電筒喎。唔係幾好翻未啊？可能而家好啦。你點解？而家我係用翻。之前有度痕喺度咯，仲係。有啊。撳落去咧會突出嚟嘅打落牙之前痛嘅咯會。腫咗度。係啊。港仔賣。而家驚觀念就冇事啦。俾人電視。我屌俾人玩完嚟。我真係有諗過帶哆啦 A 夢過嚟嘅。歪咗啲喎，好似。我哆啦 A 夢八寶撚啊！賠錢。掹條撚出嚟。歪咗啊！有人話 office 鎖，office 喺樓梯打翻出嚟，跟住打下會睇翻個細房嗰度嘅。細房即係出翻嚟。係啊，咪打 office 啦。office 要多啲人。喂 office，我想翻高台電腦嚟。落底。你落底啊？落底啊！跟阿文唔係啊 ，office 出邊睇住個斜角㗎，我要。落底啊！竹林底啊！落到㗎。我諗住攞高台 cam 唔到㗎。佢哋嘅天球咁大。呢個咩嚟㗎？哦，黑 cam。轉毛㗎可以。轉毛撳咗炸線。呢個開咗未？呢個。開咗㗎啦，剪3分㗎。有冇片睇啊？今晚？今晚應該有。不過應該冇嘢睇嘅，我相信睇唔到啲乜嘢。冇乜所謂。我見到有份時，我呢個最得意咯。咩啊？有份時之前好勁啊，一隻車波。唯一最。我喺度，我咪同一隊咯。我見到你啊。跟住佢而家出到仆街。你後埋啲槍最邊有？我收埋啲槍喺背脊，跟住咁推啊，大家。係咁推。預備啦！唉，推底。一擺支電筒喺個木箱上面嚇佢。咁惡嘅你。係啦。高堂會教你啦。高堂會教你啦。打晒啲人啦，你打晒啲人出嚟得㗎。真啊！翻入去先，翻入嚟，係咪定唔使啊？唔使啊？定唔使啊？唔理佢。聽唔到。都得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咩啊？可以。跟住。有識解有邊隻師兄頭入翻去你部電視啊？我睇到你正面睇到，但係我哋睇唔到。好，一集開始啊！跟住我呢個5、4、3、2、1，有。
邊啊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game，仆街打親都唔死嘅啲，我有救啊唔知喎，係要打，佢有咩反應嘅點解？